多矮多。鄧志強，你有冇聽到㗎？鄧志強，死咯，係咪俾我電閪暈咗啊？鄧志強，啊，你聽唔聽到我講話㗎？等整下張台先。鄧志強，聽唔聽到我講話㗎？你冇知道11位數係咩東東嘛？你知唔知11位數係咩東東嘛？知唔知啊？我落咗鋪，我教你買啊！係啊，你要話俾我聽先得㗎。你話俾我聽，我先可以揾到你。啊，呢個嘢佢可以俾你試用呢，冇使擔憂㗎嚇，直接廠家發貨。啊，冇識落單嘅呢，記得聯繫我。你冇聯繫我呢，我點揾你啊？你係咪先？冇你冇聯繫我，我都冇知道點揾你㗎。我手上，呢個係100毫升嘅。哎呀，我哋1斤裝嘅，拍1斤送1斤，無論呢係大針細針，佢都可以俾你試嘅，試用佢能量，試用佢真假，試用佢夠唔夠純，夠唔夠堅，佢可以俾你試用嘅呢，冇使擔憂嘅。除咗可以攞嚟質，阿聖欣你冇出聲係嘛？啊，等間我測下你味覺喎，聖欣。係啊，我測你味覺嘅喎。除咗可以攞嚟質，咩叫咩富婆你好啊，靚女，妖你啊真係靚女就靚女，要打咁多字做咩啊？嗱，我哋成日濕水嗰啲人呢，你可以用佢㗎，因為我哋做餐飲嗰啲人啊，做餐飲嗰啲人呢，洗碗洗菜係咪要成日濕水啊？我哋喺街市劏雞佬劏魚佬係咪要成